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呢一個 Ace Pro 2咧去拍呢條片嘅。咁冇 filter 啦，冇顏色校過啦，全部都係 standard 嘅。咁而家咧就用 4K， 應該係60 frame 啦，30 frame 啦，跟住就先去拍呢條片嘅。咁咧有幾樣嘢咧你要知道啦。第一樣嘢，我哋而家咧就冇用咪啦 ，OK， 冇用咪去拍呢條片啦。咁咧應該咧就好多回音嘅。咁但係因為咧 Ace Pro 2咧收音咧收得幾好，因為咧就前邊呢一嚿嘢令到咧佢呢個收音咧收得幾好嘅 ，OK， 咁你哋可以試一試啦。咁咧 Ace Pro 2咧有樣嘢好咧，我成日都覺得啲人真係應該去買啦，唔好買嗰啲咩 Pocket 3咧，就係第一樣嘢。佢嗰個 lens 嗰個嘅 size 咧比較大，所以變咗你如果你黑嘅地方多嘅話咧，有時咧佢哋收嗰啲光咧都收得幾好嘅，所以你唔會話驚好暗啊，唔會驚成嘅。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你揸一部呢啲咁嘅相機，你始終咧個感覺上咧比較好啲嘅。如果你買嗰啲 pocket 或一支嘢嘅話咧，就覺得咦好似覺得即係好似一個唔夠 pro， 你明唔明啊？呢啲相機咧始終咧又夠 pro 啦，你可以買個 printer， 因為而家你Insta360 咧佢個 printer 咧你係可以包埋嘅，咁你影完之後你就可以即刻影相。咁而家你會見到咧嗱，好似我而家喺溫哥華咧，就因為即係山火啦，咁變咗一個天氣就咁樣樣嘅。但係咧，如果因為佢始終咧用緊一個嘅 action camera 咧，你係見唔到咧係幾橙色嘅，你係見唔到嘅。但係咧係白白地色啊，暗暗地咁樣嘅。OK， 咁咧我而家就俾你哋睇一睇啦。嗱，呢度咧你錄緊嘢嗰陣咧，你係可 OK， 你唔使 stop， 你可以即刻影相啦。OK， 你個掣可以即刻影相啦。咁同埋咧，佢係可以去到 8K 嘅喎。咁啊，你錄起上嚟嘅話咧，就始終咧都係幾靚嘅，唔錯嘅。嗱，我俾你睇一睇啦。咁咧，佢哋嗰個嘅 quality 咧都唔差㗎。OK， 幾靚嘅。咁咧就之後咧，你影完之後咧，你就即刻就 connect 翻你個電話裏邊啦。咁咧就之後可以即刻 edit 啦，你唔使揾 CapCut 啊，你唔使揾另外啲 Apps 咧去 edit 啦，你就可以即刻咧連住你嗰個嘅 Apps 啦。咁個 Apps 係乜嘢咧？就 Insta360 就咁簡單噶啦。嗱 ，Insta360 就係呢個啦。咁咧你喺呢度咧即刻錄個畫，即刻錄影咧就搞掂晒嘅。咁我即係上一次都講過啦。如果你想係好 zoom in 嘅，譬如話我要影呢一個嘅話咧，你會發現到咧係有朦朦地嘅，唔夠清嘅，因為佢始終咧都唔係一個 micro lens， 你明唔明？佢唔係一個 micro lens， 所以變咗咧你影近嘢嘅話咧，你係咧我隻手指咧會仍然都係好模嘅，見唔見到啊？所以咧呢個咧純粹咧都係愛嚟拍啲大嘅嘢啦。咁我而家咧就一個 wide angle 俾你啦。咁但係咧 wide angle 嘅話咧，你又要去 stop 咗呢個嘅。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 action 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嗰個畫面咧就好似一個圓圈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防止你個你嗰個嘅相機震啦，你個 video 震啦。咁你會見到咧就好 round 嘅。咁可以一路行啦。嗱，你會睇得到咧係幾好㗎。個穩定器咧都唔差㗎。嗱，我而家行翻我行呢度啊，一係咁咧，你會見到咧都幾穩定嘅。咁同埋咧，佢哋咧嗰個嘅stabilization 咧，即係個穩定器咧，你係可以校最強啦、最少啦、中間啦，即係你係可以咁樣去做嘅。OK， 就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咧係幾方便嘅，你可以行快啲啦，你可以行慢啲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ample 話俾你聽 ，Ace Pro 2係唔錯嘅，電池又唔錯啦，又唔會話咁容易冇電啦，唔似 Pocket 3啦，或者 Pocket 4啦，或者 Pocket 2 Ultra 啦。嗱，呢個就係咁樣樣啦。OK， 咁希望咧呢就幫到你啦，咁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咁呢個就係 Ace Pro 2做一個示範。就係點樣，即係呢個 Ace Pro 2係點樣樣嘅。但我覺得咧呢部機咧值得去用啦。
我真係覺得呢部機值得去買嘅。OK， 用咗咁耐啦，差唔多1年啦，我都覺得呢部機一流。OK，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